好，今次開箱兩隻 ST07、ST08，咁啊大家可以睇到啦嚇，兩款高達開箱，咁啊跟住睇下有冇 God Pack 啦，跟住咧 GD03咧就會遲啲再開 pack，我已經訂咗3盒翻嚟㗎啦，咁啊睇下會唔會有中啲其他耳畫啦，咁我而家先開咗呢個 ST07先，睇下會唔會中 God Pack 啦，好開啦喂，普通嘅。咁啊卡牌我唔介紹啦，咁啊大家睇其他啲 YouTuber 都有介紹啲卡牌裏邊啲內容啦。咁啊志在最緊要係睇下會唔會做啲特別嘅耳畫啦。幾靚隻 Double O 隻 O Gundam 同埋隻追擊高達，可能我都會砌呢副，因為睇見佢都幾強下。咁啊再等埋 GD02、GD03裏邊嘅其他再砌佢啦。好，呢個擺埋先。轉頭先再開呢個，開埋 ST05。都係普通。就將特別啦，嗰啲卡下嗰啲轉頭先再睇啦。好，呢個高達我未睇過，所以都唔係好識佢。咁轉頭我再揾下啲資料先，呢啲遲啲先再講啦。應該就唔會砌佢噶啦。咁好，又係擺埋去。睇下重量係咩先開。好，先開呢部先。開啊你！藍，咦都好喎，好似呢隻藍都幾好用嘅喎。對於佢哋嚟講，隻藍好似有啲function嘅，咁要再望清楚啲啦。咁到時再詳細再砌喺副卡再講。好，跟住另外呢一副又係咩嚟啦？咦？好似啲特別嘢喎。好實，哇！二畫，隻企鵝高達嘅二畫，佢哋叫企鵝高達啦。我真係都唔識呢隻咩嚟㗎。哇！
咁啊睇下值幾多錢啦。雖然佢係紅色，我係打紅綠，但係我唔會砌佢，因為我紅綠係砌自護軍嘅。好，今日開住咁多先，到有 GD02、GD03 ，sorry，GD03食壞 GD02、GD03嘅時候，再同大家開嚟睇下。